哇！如果我哋10幾友包個領隊不得了，我諗導遊投訴，係肥都要你班友，你笑咗我7日。係啊，又唔聽我講嘢，揸支咪之後唱歌，又話要自己揸車，我都攰啦，又問我去唔去？我明明介紹緊啲嘢，佢哋又喺度笑我，叫佢望左邊，又問我邊個嘅左邊，有個女仔揸到㗎，有個自己揸個跑車隔離，喺澳門揸過去嘅。佢問今次搭做乜冇 lift 喎，跟住佢話投訴我，我好撚驚啊！有唱歌，我知翻係俾我講嘢嘅。呢首我識喎，無端端話。導遊話帶你哋啲景點，一個二個又話我都知啦，使你講。中間偷人哋架的士揸，話自己有的士牌喎。同佢講埃及嗰度啲神話，佢話我唔科學。跟住又會有個指嗰啲建築史啊，建築唔係咁嘅，裝唔係咁水運咪可以大。咁運咯，以前其實係可以嘅。跟住就開始有講個金字塔，你知唔知最頂嗰粒點樣上去㗎？你知唔知點解係叫金字塔啊？最尾仲冇俾小費，塞咗啲繪馬俾我話。喂，有冇包團啊？交唔交啊？